破咗自己嘅例咧，咁就害咗人。不如我叫一眾議員一齊上嚟啊，同埋冰冰，我們一起叫台上，一起過來，對，過來，那冰冰，我知道在戲裡面，你跟華仔有一場就非常辛苦，因為在水裡面拍，那個時候是非常冷，但是那個墨家的精神、非攻現愛，有沒有讓你感覺到一點點的暖意呢？其實有挺多的暖意，因為雖然環境很辛苦，但是我們劇組所有的工作人員跟所有的演員都非常的認真跟敬業，然後大家就像在一個大家庭裡面在工作，所以雖然環境很冷，但是每一個人都非常的溫暖。還有華仔要抱你嗎？這個時候對不對？沒有，謝謝。對啊，我覺得我拍的時候感覺他身體比我溫暖，真的。我抱的時候我會好一點。哦，是你跟他取暖而已。你跟佢取暖係嘛？對。哦，係。對，大家都辛苦啦。好啊，咁啊再同咧奇龍傾下偈先。奇龍 ，hello， 奇龍 ，hello。今次喺戲入邊咧，你就係飾演子團呢個角色咧，就係神射手嚟㗎。係啦，咁戲入邊咧，亦都係得到咗劉德華啦，即係隔離啦嘅賞識同埋提拔㗎。咁其實喺片場當中，喺現實生活當中，又有冇即係 share 到呢一個兼愛嘅呢個精神咧？你同華仔？我覺得我哋成個劇組入邊嘅兼愛就比較容易做得到嘅。咁因為我哋大家除咗做嘢之外咧，平時我哋都有時間就食下飯啦，咁啊大家一齊傾下偈啊，個感覺好似一家人咁樣嘅，好開心嘅。不過飛功我就想破一破呢個飛功啊，因為好似話就打保齡係好叻嘅嚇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運動嘅。係。咁我哋不如下一次可以揾個時間我哋。係咪啊？係啊，打下保齡啊 OK， 一定得。好啊，但係唔好攻我喎，大家較量下好啦。好啊 ，OK。都期待就睇完墨攻再打呢個保齡，一條龍咁直落，一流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同阿小豪哥、阿錢小豪傾下偈先啦。嗱，戲中咧你又飾演呢個牛子張嘅將軍啦，係對呢個梁王非常之忠心耿耿嘅，亦都好打得㗎。咁個人層面上，你對呢個飛功兼愛應該冇乜難度係咪應該？應該冇難度嘅，但係我始終咧不敵華仔同阿吳奇隆嗰個飛功嚟引我笑，搞到我成日笑到依須爆須。爆須，係啊。咁冇死啦。唔用武力嘅，唔用武力嘅。佢點樣搞笑啊？有咩方法用到你？冇啊！我套喺戲裏邊，我成日黐嗰啲好大嘅胡臉鬚啦。一黐完之後咧，我嘴又唔喐得嘅。但係有兩個飛功嘅人物出現咧。我同阿奇龍冇做過任何嘢喎。冇做過嘢。我哋淨係拎塊鏡，我淨係拎塊鏡，你睇下，你自己睇下。咁佢就笑咯，唔關我哋事喎。唔關你事。係嘛咁啊！大家利用得呢個飛功嘅理論利用得好好。係嘛？飛功當然都兼愛啦，喺片場度咧，當然啦，亦都係大家好愛護咧，就係崔始源啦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啲 fans 都好愛護你啦，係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崔始源咧就係嚟自韓國嘅演員咧，亦都係第一次咧喺內地嗰度咧就係拍戲咁，所以咧應該係咪喺片場度咧都感受到大家對你嗰份愛咧？많은 분들이 아시겠지만 정말 제가 이 팀의 막내로서 굉장히 이쁨 받은 것 같아요. 너무 감사하고요. 정말 가족 같은 분위기에서 촬영을 잘 마쳤던 것 같습니다. 洪天照 ，hello， 天照你好啊！咁我知道啊，天照咧就係大哥大紅都冇啊，就係乖乖仔嚟㗎，亦都係非常之打得㗎，同埋戲中啊就飾演趙國將軍，同阿隔離阿華仔咧好多個對打戲嘅。咁對呢個飛功兼愛會唔會有另一番嘅唔同體會咧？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多唔同人嘅諗法啦。咁你好似一啲人想覺得打完或者會和平嘅，但係或者有啲人覺得唔打講會又係和平。咁但係兩個都係好多唔同嘅想法，所以其實好難了解邊個係好或者唔好。Hello， 導演你好，導演。係，我哋俾掌聲導演好啊！嗱，眾所周知，導演你真係辛苦啊，因為咧墨攻咧呢個版權咧又係你幾經辛苦先爭取到翻嚟嘅，兼且咧真係奔波咗10年咧先真正可以開拍到嘅，係咪好辛苦嘅嘢？我諗面對住而家嗰個場面同感受，我覺得呢啲所有嘅辛苦都可以過去，都唔記得咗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欣賞呢度好戲之前咧，亦都要請埋咧另外一位就係我哋呢個幕後嘅功臣啦，就係驕陽電影總裁兼墨攻嘅監製徐小明先生上台。
徐生，歡迎徐生，歡迎徐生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墨攻首映咧，台前幕後咧都咁人才仔聚首一堂啊！不如咁啊，我哋咧就捉緊呢個大日子，做一啲好有意圖，亦都好傳統嘅事，就係許願啊，好唔好啊？哦，當然好啦，有願就即係有個希望啊嘛。將個願望咧就寫上去，跟住咧就好似咧大埔林村咁啊，將佢掉上去，咪拋上去呢個許願樹度啊！咦，我睇下徐生許咩願先？好，亦都問下一帆風順喎。阿導演，你係有啲咩願望咧？大賣。哦，大賣，即係墨攻大賣嘅。華仔咧？一字記之用賣。非攻兼愛啊！非攻兼愛同埋要睇戲嘅 ，OK。冰冰咧？快樂開心。快樂開心，就是看完墨攻之後都會很快樂啊。係。안녕하세요。 안녕하세요。 감사합니다。 감사합니다。世界和平。哦，世界和平㗎，好。好，我哋各位咧都就各位啦。好，另外我哋再睇下徐生，徐生咩願咧？我寫呢個就係一帆風順，事事成功。咁啊，有請後最好嘅保齡球手華仔大師，好唔好啊？好，華仔，好似喺戲中咁樣隔離咧。好，我哋咧就好似戲中嘅隔離咁啊，率領咧，各位咧就一齊拋呢個好，我哋個導演一齊啊！1、2、3，一齊啊！導演一齊喎。我們一起來，我哋數3、2、1一齊好嘛？1、2。